Hello，大家好，咁我今日就講一個西九區嘅 part 1啦。咁首先講 Squishy 先，咁呢一 part 咧就係講 Squishy 嘅主要，跟住第二 part 就係講鬼口水啦嗰啲。係啦，咁係好大袋咁樣嘅。咁首先就講咗有啲係喺 DIY shop 度買嘅啦。有啲咩？我唔記得咗係一個 burger， 好似喺 DIY shop 買嘅。Focus 係都好 Squishy 啦，係呢個唔記得咗嘅，好似係7蚊有寫嘅。然後呢一個咧係 DIY shop 買嘅，好似勁 Squishy 咯，好 soft 好 Squishy 啊，係唔記得咗幾多錢啊，係然後。呢個都係 DIY shop 買嘅。咁我上次第一條嗰個西九開咧係有去過 DIY shop，不過好似冇喺嗰度買 Squishy 咁樣。係呢個都好 Squishy 啊，係6蚊嘅我記得。然後有咩？先睇下先，有一個。iBloom 少少啦，咁佢個 picture 都係最出嚟，我唔知點解。係啦，咁樣啦，65蚊咯。我覺得 DIY shop 買得好平咯，個 picture。我喺唔知邊度見到係買100幾啊，係咁咪勁 Squishy 啦。佢之前係好 Squishy 嘅，跟住唔知點解依家變得唔係好 Squishy 啦，係。然後。有跟住呢啲其他呢啲唔係 DIY shop 買㗎，呢個執倉嘅，然後就到執倉嗰啲啦，6蚊係咁樣，貴吧 ？OK Squishy 啦，咁佢呢度有啲污糟咗啦，咁我唔 check 嘢係，好得意啊係，當時啲會 sell 翻㗎啦，有。有蕉啦，咁樣，然後有，好似有呢個，有一個葡萄球啦，跟住有雪糕，咁佢定係俾我隻狗咬爛咗。呢一個啦，呢個係7蚊。之後喺嗰啲箱咧個底嗰度抄咗出嚟咯，佢包好抵咯。跟住我仲有呢隻色，呢個係勁 Squishy 咯，我好中意呢一嚿㗎。好，然後。就有唔知乜鬼嘢鋪嗰啲格仔嘅，係啦，都好soft好 Squishy啦，唔記得咗幾多錢啦，冇 press 冇 defect 啦好似，然後sorry 唔記得咗先，仲有呢一個 water Squishy 係 DIY shop 買嘅。係啦，大碗嗰個啦，咁我之前都買過透明嘅，不過漏水咯係，買20幾蚊好平啦。呢個，咁其實我喺6月15號已經去咗噶啦，跟住跟住好耐都冇拍啦，因為唔得閒。係啦，拍唔到佢記憶體咯，太多呢一個啦，然後嗰啲格仔買，即粒倉一出去嗰間買嘅，係啦，跟住佢度係漏嗰啲嘢啦，入邊係輕黏土嚟㗎，好黏㗎。呢一個大福啦，定唔知乜鬼福餅，好得意咯，係咁樣。
係啊，都係入邊都係興土。嗱，我買咗兩個俾埋仔佢哋睇。呢個黏係好黏手，佢都係漏嘢，同嗰個嘢一樣。我俾人即係一嚿嘢拉咧，俾人拉到咧後邊爛咗都係。然後有呢個Squishy 咁樣，係啦，漢堡包6蚊咁樣，都好 Squishy 嘅，好 soft Squishy 啦。有呢個 Peach 啦，咁我唔記得咗呢叫 Question Defect 啦，係啦，都好 Squishy 啊，咩？好似30幾蚊到啦，但我覺得抵啦，咁佢真係好 squishy 啊！呢一個 bread focus 係啦，我唔記得咗佢個幾多錢啦。然後有呢個葡萄球，我當佢係 squishy 咯，係啊，呢個入邊係藍色嘅。咁我解剖咗啦，不過冇拍片。有一個 Panda Bun 啊，呢個喺唔係即係深水埗九龍中心咧，西九龍中心出去，跟住唔知邊度行一陣，跟住有個巴士站啦。好似係北河街定唔知係，好似係北河街嗰度有間收倉，定唔知長沙灣啦，係唔記得咗啦。然後係啦，最後係呢個係冇，就係咁，其實唔可以話多咯。咁呢個西九開嘅 Part 1就完啦，好啦，拜拜。